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阿寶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送酒菜式，就係蒜香金沙骨啦。嗱，呢個金沙骨咧，我就用咗新鮮嘅金沙骨。咁大家如果唔方便買新鮮嘅，假設真係雪藏嘅，咁我哋要落呢三寶，係啦，咁再加埋少2粒蒜頭，或者我哋叫4寶啦。呢4樣嘢加埋一齊，落少少水一齊，將嗰啲雪味咧劈得一乾二淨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將個金沙骨，哇！大家睇下幾靚，呢個金沙骨又係我一早去留定嘅。其實呢幅嘢咧就叫做腩位，咁啊佢相當之厚啊。咁我哋太厚咧，我哋即係焗出嚟好，轉頭炸出嚟好，嗰個時間咧會耐好多嘅。咁我哋就將佢咧係啦，呢個位我哋起出嚟先。嗱，大家呢個位起出嚟咧都切翻呢個麻雀咁闊度咧，將佢轉頭擺埋一齊喺個金沙骨度一齊炸，一齊醃，唔好嘥咗佢。咁跟住我哋反翻呢個金沙骨，倒翻轉佢，跟住我哋用個叉啦，將中間嗰塊膜咧就起咗佢，淨係挑向呢個好薄嘅筋膜位啦。然之後個叉向後一拉咧，嗱呢個筋膜位就起出嚟啦。唔夠力嘅，我哋可以攞一塊廚房紙啦，咁樣包住佢。一包住咧，佢冇咁跣啊，就唔使用咁多力啦。我哋撳住下邊，跟住向上一扯，哇！呢塊筋膜就起出嚟啦。嗱，大家有冇睇少呢塊筋膜喎？呢塊筋膜咧，炸起嚟嘅時候或者焗起嚟嘅時候咧，佢相當之韌㗎。咁而家我哋起咗之後咧，佢仲有好處，就係轉頭去醃嘅時候入味入得快啲啊！起咗啲肥好得意啊！骨與骨之間咧，去落刀，咁樣切出嚟咧就會平均啲啦。最好嘅 size 咧就係呢個啦。嗱，譬如呢啲個腩頭嗰度咧，個金沙骨腩嗰個頭度咧好大㗎。咁如果我哋見到太大咧，我哋將佢一開二，咁千祈唔好太大嚿太厚，因為就轉頭我哋烹調嘅時候咧就好難熟啦。我啱啱喺個面度起出嚟嗰塊腩嘅頂咧，你都要用埋佢，唔好嘥咗佢。通常醃肉咧，我都會加少梳打粉嘅咧，令到佢個肉質咧會鬆啲啊嘛，同埋會落少雞粉嘅。成個配搭咧，如果我哋以1斤肉計啊，又喺我哋酒樓咧，1斤咁計咧，就係通常咧就梳打粉、雞粉、鹽都係4克噶啦，即係4克，跟住咧糖就2克，因為糖咧太多，譬如話我哋有啲煎或者炸嘅菜式咧，佢就唔可以太多糖，如果咪就好易燶噶啦。但生粉咧，我哋就落8克，會即係會2倍咁多啦。而家我哋睇下呢份嘅金沙骨有幾重啦，0.85 K。好啦，呢度3斤咧，我哋就啱先講過啊嘛。鹽咧就係4克嘛，3、4、12，即係12克鹽啦。雞粉咧都係12克。係醃所有都係咁啊，係啦。糖咧係鹽嘅1半啊嘛。嗱，咁即係6克啦。去生粉啦，生粉咧一份8克啊嘛。咁啊而家324克。嗱，大家見到咧，大家心目中會諗煩啲啊，寶哥。煩係煩嘅，我都承認係煩嘅。但係咧，我哋要確保我哋每一次煮出嚟嘅餸咧，個味道都一致啊！即係話咩咧？我哋 keep 到個水準啊！點解時我哋去餐廳食，今次食又好味啲，下次食又淡啲或者鹹啲咧？就有時有啲師傅咧，咁啊用個手啊，去執啲調味料去揦佢啦。咁啊或者用匙羹筆都好啊，佢冇正式去稱過咧。嗱，咁有時我哋筆咧，嗱1羹滿嘅，同埋1羹稍為少啲平羹嘅，咁出嚟個份量咧已經係爭好遠啦。特別喺鹽方面咧，鹽少啲多啲咧，都好影響嗰個菜式嘅味道啊！所以大家咧我勸大家就初
醃嘢咧，就不妨攞個磅嚟稱一稱佢。當你習慣之後咧，成自然咧，咁啊再加埋煮出嚟啲親朋戚友讚，哇！點解你煮親呢個餸都咁好味嘅？保持水準喎，咁你就好開心啦。啱先教過大家，如果係買啲急凍排骨翻嚟咧，就加咗4寶落去打一齊醃埋啦。但今日我哋就係新鮮嘅，點解都要加咧？如果有雪味嘅，咁咪披咗雪味；如果冇嘅，會令到嗰個排骨咧更加香嘅。好啦，嗱，今日我哋叫蒜香啊嘛，蒜香排骨咧，咁我哋呢啲配料咧，唔會話薑啊、葱呢啲味道咧會好出嘅。打嘅時候咧，我攞呢啲配料，咁我蒜頭我就冇再加多10粒度啊，咁啊係其他即係其他份量嘅2倍度，咁我哋就加少少水落去。即係醃親肉咧，我哋都要加水嘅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要菜水啦。咁呢啲配料蔬菜配料嘅水咧，轉頭一齊醃個肉咧，會令到佢更加容易將佢味道食落去肉度。好啦，打嘅時候咧，就千祈唔好打得太碎太溶，否則就轉頭我哋焗嘅時候，我要揀翻出嚟啊嘛，咁就難揀啦。好啦，跟住呢紮調味料咧，我哋加少少水，大約1-2湯匙到啊，係啦，咁啊撈得勻勻啲，容易撈啲。嗱，個水少到咧，我哋撈晒所有嘢咧。嗱，如果流利狀咁 OK 啦，如果太過多水咧，變咗稀啊。好，而家我哋將所有材料擺埋落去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我哋就擺埋佢一邊，就醃佢大約2個鐘頭到啊。如果大家有時間嘅，可以擺一晚；冇嘅，咁啊2個鐘頭都入唔到味嘅。話明蒜香啊嘛，蒜香點可以少得蒜頭咧？嗱，呢個蒜頭咧，我就唔打算自己剁啦，我又用木機咁去打出嚟。嗱，大家見到我隔離已經有兜水啊，咁呢兜水咧就轉頭幫助咧，就我去清洗下蒜頭入邊啲糖分啦，咁啊炸出嚟等佢即係冇咁易燶啦。嗱，呢個粗度咧仲有啲好大粒嘅，咁我哋就要再打多1至2秒鐘啦。OK， 搞掂。嗱，好似呢個蒜蓉咁，我哋喺酒樓啲一定要咁做嘅，一定要用個瀝咁啊，用個清水去慢慢洗走咁啲糖分，否則炸出嚟譬如話避風塘啊，我哋做啲炸蒜嘅菜式咧，咁啊呢個蒜蓉就好易燶噶啦。好，我哋洗完之後咧，你見唔見到？哇，下邊好足嗰啲水，咁呢啲糖分咧，我哋一定要將佢洗走佢。嗱，而家咁壓咧，嗰啲水分咧未必可以徹底滲出嚟，咁啊有個折衷嘅方法，係啦，要用大家少少力就 OK 噶啦。好，我哋將塊布咧擺喺碟度，將佢調翻轉頭啦。好，一反翻轉，跟住喺呢包水將啲水炸出嚟。雖然係要用少少力，但呢個方法係最快嘅。好似我哋整豆漿咁咧，咪要將啲黃豆渣炸出嚟嘅，係啦。嗱，而家我哋俾大家睇下啦，好乾嘅蒜蓉係咩樣咧？嗱，好似粉狀咁樣啊！哇，拉出嚟，轉頭炸時咧慳1倍時間啊！嗱，金沙骨咧一般喺酒樓咧就炸嘅，大家知道咧屋企炸。咁嗰鑊油炸完之後，除非你話經常煮餸，就可以攞嚟煮餸啫，或者攞嚟炸嘢。否則咧，我建議大家用我呢個方法焗嘅。嗱，因為我哋呢個 setting 咧就係呢個焗盤啦，跟住加塊網，將啲骨咧就晾喺面頭度。嗱，點解要晾起佢咧？因為如果淨係擺喺實紙面咧，焗出嚟嘅效果咧會一邊好乾身，一邊濕身啊。係咁啊，話明係送酒菜式啊嘛。咁我哋就將佢晾起佢焗出嚟乾身啲啦。嗱，原本咧我諗住將啲蒜蓉啊、葱啊刮走佢，
但唔刮走都冇乜所謂，係啦，焗出嚟咧就更加香啲。Yes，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入焗爐焗佢30分鐘。大家見到我啦，就個溫度係180度嘅。咁啊時間咧，我而家校鬧鐘。蒜蓉啊打晒啦，咁啊我哋準備炸蒜啦。嗱，炸蒜咧真係冇得代替啦，唔可以用焗爐焗啦，即係焗出嚟嘅蒜咧係完全唔好食，同埋佢唔夠脆啊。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，嗱個鑊咧就燒緊啲油。嗱呢度啲油咧好少啊，用咗半支度，即係呢啲 size 嘅油咧，半支就 OK 噶啦。嗱，而家溫度咧燒到大約85、60度啦。我唔建議大家將個油溫咧燒太高啊，特別我哋炸蒜又好，炸乾葱好。嗱，見到啲泡味，如果太高油溫咧，佢會瀉晒啲油出嚟㗎。咁啊，如果喺屋企嚟講就比較危險啲，係咪？好，如果安全起見咧，我哋先落呢個羹嚟講，一湯羹 check 下油溫先，係啦。如果太勁嘅，我哋就唔好落住。炸蒜咧就大家要俾心機去炸啦。咁啊，絕對唔可以話我擺低佢行開唔係唔得。中間咧唔會燶住嘅，但係側邊鑊邊嗰啲咧就好快燶。咁個效果咧就出嚟，你冇理由揀出嚟噶嘛。咁細粒點揀出嚟？係啦，所以就喺炸蒜嘅過程之中，我哋一定要陪伴住佢，用個湯羹好，或者呢個鑊鏟好，咁樣撩住佢。嗱，依家水分都重係咪？啱先我哋唔用廚房布將啲水分炸出嚟啦。如果而家炸咧，起碼炸10幾20分鐘。但係我揸晒啲水出嚟咧，咁啊時間大約10分鐘就 OK 噶啦。我哋啲蒜蓉咧擺晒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全程開大火，係啦，就唔使收中火啊細火啊。好啦，嗱時間差唔多啦。嗱，我哋見到咧有7、8成金黃色咧，就要倒氣噶啦。倒氣呀！跟住先一撳走啲油佢，撥翻鬆佢，撥翻開佢，係啦，咁就個溫度就唔會飆升啦。呢個鑊金沙骨半粒鐘過去啦，咁啊而家我哋睇下個情況先。哇！哇，顏色幾靚！我哋唔係焗完之後揼啲炸蒜嘅面頭，咁叫做蒜香金沙骨喎，一定要回鑊兜一兜佢嘅。我哋為咗將個蒜香味咧，嗰個風味加強佢，咁我哋攞啲啱先炸蒜啲蒜油啦，少少喺個鑊度，跟住攞嚟起鑊，就擺啲生蒜啦。嗱，啱先我咁啊將啲生嘅蒜蓉爆佢。嗱，蒜蓉咧一定要熟透喎，如果佢半生熟咧，出嚟個口感咧個味道好辣嘅。跟住我哋就將呢個葱花倒埋落去，我要兜兩下。跟住我哋將呢個焗好咗嘅金沙骨，哇！睇顏色幾靚。嗱，啲肉咧冇辦法，啲肉咧因為佢冇個骨晾住咧，佢會收縮嘅。咁出嚟咧就個 size 會短啲同埋細條啲嘅。好，咁啊兜佢，跟住咧將呢個啱先炸好個炸蒜全部揼落去，跟住我哋揼翻少少味椒鹽啦，一路揼一路兜佢，哇！好，熄火，搞掂。最緊要咩啊？炸蒜啊嘛！呢啲炸蒜咧，千祈唔好嘥，一定要攞晒佢擺翻喺個排骨面度。好，呢個焗爐版嘅金沙骨完成咗啦，希望你哋屋企都試下啦〜